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係 Michael，今日又嚟到呢個朗詩路園。係啦，咁咧其實咧有好多粉絲同我哋買咗嘅，同埋咧未買嘅咧都對呢個朗詩路園咧有好大嘅呢個爭議啦。咁依家嘅工程進度又有咗最新嘅呢個發展啦。咁咧我同 agent 啊同埋呢個建築商啊都係確定咗佢一棟嘅呢個入戶大堂咧同其他樓棟一定係有差異嘅，但係咧佢呢個交標咧其實唔會話差得超級大。咁咧，我哋睇翻我哋一棟嘅呢個入戶大堂咧，佢嘅係非常之闊氣嘅。咁我哋依家就行過去，同大家再講下咧，就係佢依家賣緊嘅呢個5棟、6棟、7棟、8棟呢幾座。其實呢個入戶大堂嘅交標咧，其中係有7棟啦，同埋8棟啦，同埋5棟，佢嘅入戶大堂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大家可以睇下我哋依家嘅呢個7棟樓下呢個位置。咁佢入戶大堂咧係非常之開闊嘅。咁咧我哋都同呢個建築商咧都係確認咗，咁佢喺門口呢度咧都會加翻嗰條護欄啊，就係下面一條一條，好似我哋一棟大堂嗰個大門口咁樣。然後咧佢再後邊嗰度咧再會封翻好似一棟咁樣嘅一個玻璃啦，但係咧就少咗一棟嗰個有個屏風，係啦個管家嘅嗰個台同埋屏風啦。咁6棟咧佢係到時咧都會加，但係咧佢加嘅呢個標準啊，就同其他樓棟唔同噶啦，都會再整改一下。但係佢冇嗰個，因為佢門框太細啦，所以佢嘅做唔到咁大。係啦，佢就唔做護欄。如果係做咗護欄咧，佢就空間就太細啦，入戶嘅呢個位置。但係佢嘅呢個7棟啊，同埋8棟，同埋5棟咧，個樓下都會加翻呢個護欄。咁今日咧佢賣嘅呢個單位係依家係賣得係大陸人賣得真係好多人買，特別係佢依家賣緊嘅呢個雙龍普珠嘅一個特價單位啦。咁8500蚊一個平方，然後咧要帶埋精裝修。咁佢係雖然交樓嘅時間咧，我哋雙龍普珠嘅呢個戶型咧6棟啊，今年年底左右先收樓。但係咧其實按佢依家咁樣嘅工期，大家應該都唔會去擔心，因為你睇下成個小區嘅呢個花園，包括埋我哋前期咧，我哋嚟拍嗰時咧，呢啲樹啊仲未移植過嚟，咁佢依家移植過嚟嘅呢個樹咧，都係成年樹種嚟嘅，所以咧成個黃花梨木啊呢個係啦，成個花園係已經全部成型咗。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6棟依家賣緊嘅呢個單位有咩特價嘅戶型，同埋咧用咩性價比。好嗱，咁我同滿姐依家就上到呢度6棟嘅，係30樓，但係咧樓層咧可以揀嘅。咁我哋記嘅咧都係比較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個單位啦。咁但係咧嚟睇嘅一定都係靚景嘅，大家可以到時嚟到現場揀樓嗰時咧，再選擇一個自己中意嘅樓層，再嚟挑選啦。咁我哋呢套咧都同樣都係2梯4伙嘅。咁我哋就先從我哋第一套揀嘅呢個最平嘅一個係啦，8500特價嘅一個單位啦。咁其實呢個戶型咧都係喺香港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戶型，雙龍普珠嘅一個戶型。其實係非常之受呢個港人嘅中意嘅，隱私性好好佢動靜分明，同埋咧佢有4個方位，都係朝南嘅。咁佢每一間房啦，同埋陽台，同埋呢個陽光房，同埋呢個客鑊啊，咁咧都係朝南嘅，所以成個呢個屋苑嘅採光咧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嚟睇下呢個戶型咯。咁點解呢一套佢平啲？就係因為攞呢個特價嘅話，係因為佢呢個廚房個採光爭少少。係啦。其他房間嘅話，其實都唔影響。你睇下依家冇燈嘅一個位置，睇下會唔會覺得暗？我覺得還好啊，係嘛？因為依家呢度呢個時候咧，朝早嘅時間咧，佢都係有太陽。有一啲啲陽光，但係平時我哋開着燈咧，廚房煮飯其實都 OK 㗎。但係呢個整體呢個戶型其實係比較舒適嘅。但係佢一入門呢度，一出嚟呢度咧，佢唔係呢個位置唔係俾擺呢個冰箱嘅，其實擺鞋櫃。係擺實在係擺鞋櫃。好奇怪咯，其實你都可以換過嚟嘅，你擺雪櫃都得㗎，都唔一定話要照住佢講，你做呢個。做呢個咩嘅鞋櫃，你可以將嗰邊或者嗰邊打咗佢，呢邊做鞋櫃都得㗎，呢邊做翻一排都可以，然後呢度做翻個酒櫃都 OK 嘅。係啊，酒櫃或者你唔要呢棟牆都可以嘅，我覺得可以打。但係打咧改造咧，大家就太麻煩，因為佢咧係精裝修交樓嘅。但係如果真係有呢個心水咧，想要去 design 咧，都可以揾埋我同阿滿姐幫大家去改下佢。咁我哋依家都係9點零鐘、10點鐘啦，10點鐘嘅時間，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樓層。依家呢個景、呢個採光同埋呢個 feel 啊，真係非常之舒適嘅。成間屋咧係非常之
開揚，非常之闊落嘅。係，如果唔係畏高嘅話，都可以揀翻越高越好，因為企得高望得遠。咁佢都呢個聲咧都噪音咧都唔會話太犀利。冇錯。嗰邊嘅話，到時佢會拆咗佢嘅，因為露台都係好大嘅，係啦。佢因為送一半啊嘛，呢個係送一半嘅。咁呢個陽台我記得係非常之大嘅，係有成差唔多係7米嘅一個開間。係。咁長度係有7米，然後咧闊度係2米，佢比正常嘅呢個115方嘅呢個陽台仲大，因為呢個係雙龍抱珠嘅戶型，佢連住呢個房間嘅呢個客房啊，佢會空間會比較大啲。係啦。睇你要唔要連埋一齊咯？呢邊係主人房嚟嘅。係啦，主人房有一個私人嘅露台，其實幾舒服啊。咁我哋先睇下主人房先咯，最優質嘅一個房間。係，個洗手間就係空間比較暗啲，唔係採光比較暗啲。膠標都 OK 啊。就係同我之前個膠標其實係一樣嘅，佢依家就裝咗一個高層咧俾大家睇。大家可以睇下佢依家30樓咧都有賣緊嘅。咁咧其實咧佢依家就全部裝好晒，咁到時呢個都係一個發展商嘅一個膠標嚟嘅，做吉屋咯。然後咧佢整體嘅呢個裝修都算係 OK， 唔會話有點樣唔好嘅。同埋咧，佢啱裝修好，其實冇味，佢冇咩甲醛味，所以證明佢一個用材用量用料咧好太差，係都係用好好嘅。連呢個我啱先研究佢呢個開關咧係咩羅格朗嗰個牌子，都係呢邊嘅一線品牌。佢連呢啲都係比較用心啲嘅。冇錯。洗手間嘅話，我就掃一掃啦，因為之前樣品樓呢啲都係見過㗎啦。整體嚟講咧，佢對比下其他嘅大華啊，或者係木馬湖啊、星河丹地嗰啲啊，佢精裝修同呢啲一線品牌嘅精裝修嘅標準係差唔多。係啦。都算做得唔錯。咁我哋再睇下另外2間房同埋公共洗手間咯。咁睇陽光房先啦，陽光房你睇佢都係朝南向嘅呢邊。咁呢個景其實真係闊落嘅，咁如果係屋企2、3個人住咧，佢每一間房嘅採光都非常之開揚，就比較舒適啲。望啲廬山啊、虎山啊，呢啲都可以望埋呢啲山景。係啊，城市夜景咯，到晚黑嗰陣時開住燈咧都係好靚下嘅。前排呢左邊同埋右邊咧都冇遮擋，呢個咧就非常之難得嘅。都唔會話起高樓㗎啦，佢到時呢邊全部都係住宅，就係都係村民嗰啲地嚟嘅。係啦，前面都係一個學校啦，咁學校定性咗咧，佢就唔會話去規劃其他嘅嘢，係啦。洗手間都過一個咯，呢邊洗手間。但係呢個戶型咧，其實都有唔好嘅，就係佢嘅呢個洗手間咧冇正常嘅呢個90零方嘅。咁大係嘛？係啊，佢係一個隔斷式嘅。洗手間真係差咗少少啊，同埋佢嘅呢個戶型咧，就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啊？香港朋友其實係非常之中意呢個雙龍抱珠嘅一個戶型，最重要佢依家咁樣嘅一個單價單啦，咁同大家講啦，平靚正係嘛？啊，真係平嘅，但係靚唔靚咧都係要睇自己嘅一個心目中嘅要求係點樣咯。係，佢其實有佢個價錢相差係有少少遠嘅，因為佢低層咧就8500，高層咧已經係要到9800㗎啦。係啦。係，所以佢就係每個樓層咧價錢係唔同嘅。咁最低層亦都唔係2樓嘅，係呢個5樓啊、4樓呢啲咯，佢就係8500嘅一個單價。冇錯。所以其實如果你揀低層嘅話，個性價比都係高嘅。你除非你真係要高嘅，咁你可能就唔爭呢1000幾百蚊一方啦，係嘛？冇錯。咁睇下一個戶型啦。得。咁都係從細嘅先睇咯，佢嘅02戶型咧都係同樣板房一樣嘅呢個90零方嘅，隔離呢套咧就係110幾方嘅。係117。啊，咁戶型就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傳統嘅一個戶型，但係呢個景觀咧佢就係望呢個山景嘅。係。啊，佢就冇其他景觀睇啦，望2個山咯，一個龍山，一個虎山咯。其實中意山景嘅人咧都可以嘅，咁望嘅呢個綠植啊，真係空氣質素會比較好啲，但係佢係朝東嘅。最主要呢度晚黑咧就可以見到嗰個摩天輪個景觀好靚。冇錯。係，但係一定要高層20幾樓以上咧先可以望到。要越過呢座山先得。冇錯。咁對面就係呢個高宏世紀呢啲啦，就比較睇都係睇到木馬湖嘅位置，你大家都知道呢度離萬達就好近㗎啦。晏晝嘅採光就唔算太好咯，佢朝早嘅採光呢個戶型真係正嘅。
東南係嘛？朝東向，係然後陽台都係一樣咁長嘅，陽台6.6米，比頭先嗰個雙龍抱珠嘅一個戶型咧就少咗40公分左右咯。咁佢同依家賣緊嘅樣板房嘅戶型係一模一樣嘅，咁都可以嚟睇下佢嘅一個間隔啦。佢廚房空間會比較實用啲，你睇下佢 U 型嘅廚房，然後咧再有一個2線嘅呢個明窗，其實咁樣嘅一個空間就採光好。係煮飯咧會比較舒適啲。但係頭先嗰個雙龍抱珠嘅戶型咧都靚嘅，因為稀缺啊嘛，好少咁細嘅一個積數咧，佢可以做到雙龍抱珠嘅戶型嘅。係，咁呢度到時佢都會打咗佢嘅膠標㗎啦，佢嘅標窗。大同小異咯，我哋最主要係同大家嚟宣佈下價錢同埋睇高層嘅景觀。冇錯。之前都冇話嚟過拍過高層嘅。咁呢度咧都係一個客房第一間，咁空間其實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再做翻一個40-50尺嘅一個衣櫃，空間都夠嘅。都夠啦。如果你想要大啲嘅話，你連埋個主人房一齊都係。睇下呢個陽光房先咯。好，得。咁佢呢個採光都 OK 啊。但係佢到時交標咧都係冇封呢個玻璃嘅啊，咁到時我同阿妹姐都會回贈翻俾大家，幫大家封好呢個全面嘅玻璃，同埋咧送翻家私家電俾大家嘅。但你唔使憂嚇，冇錯，全部幫佢搞掂晒。咁我哋再睇下主人房咯。主人房空間都 OK 啊，咁佢嘅呢個空間其實朗詩咧佢房間嘅積數都唔算太大，但係咧佢嘅陽台大啦，然後佢嘅戶型嘅呢個實用性會比較高啲。飄窗又可以打，然之後佢可以全面做到落地窗。全落地玻璃嚟嘅，係啦，3.05米嘅一個層高。咁佢門後邊呢一個位置咧，都係有翻一個隱形式嘅隱形嘅。係隱形嘅一個衣櫃啦。係。咁我哋再呢度仲有一個洗手間，佢咁樣嘅一個隔斷咧，沖涼會比較舒適啲，唔係嗰啲菱形嘅，個雙龍抱珠就係菱形嘅，咁樣嘅一個橫斷咧就比較好啲。係。咁我同大家講下呢個價單，呢個93方嘅6棟。呢個嘅話就單價咧就9388，我哋計翻一個9樓嘅，係9樓嘅就9388啦，月供3600。啱先嗰一套咧就差唔多嘅，如果你係揀嗰8500個單價咧，月供先3400，就其實爭100幾十啫嘛，200蚊都還可以接受。咁其實咧同呢個華發嘅87方嘅總價係差唔到幾多，最多係差幾萬蚊。但係呢個戶型嘅總，我哋可以睇另外一個戶型。好。咁其實咧佢同華發87方總價真係差唔到幾多，但係咧佢嘅舒適性啊會比較高啲。如果係大家唔中意呢個高鐵啊，有呢個噪音嘅呢個影響啊，咁咧呢個細啲嘅小區，比較精緻啲嘅小區都啱大家嘅。係，咁呢邊其實佢做得都唔算差啦，因為佢德州咧，佢個品質佢係比較追求啲嘅。都有減速嘅。係，呢度好似冇喎，冇減速嘅。冇減速嘅。但係佢呢個門都比較厚啲。用嘅質素都 OK 啊。咁我哋依家企緊嘅呢個戶型咧，同頭先嗰93方嘅其實係差唔多一樣嘅一個戶型，但係就多咗一間房，呢個係4房嘅。係。如果係中意睇山景，又想買個大啲嘅，大積啲嘅，咁咧就揀呢個110幾方嘅，咁同樣都係望呢座山景。陽台咧會比頭先嘅闊咗20公分左右咯。係。咁呢個係113定113嘅嗬？係113平方嘅。先睇下廚房先咯。係啦。咁佢嘅廚房嘅空間咧，都同頭先嘅係差唔到太多啊。咁佢係一個細嘅 U 型廚房，咁出邊都係有2線嘅一個明窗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放呢個大嘅雙門雪櫃嘅位置。佢好深，但係佢就唔闊，呢度就比較深啲咯。係啦。咁再睇下房間。咁其實德州嘅呢個版型嘅呢個設計啊，嗰個戶型嘅設計其實都係 OK 嘅，比之前好多嗰啲二手房啊，佢嘅多房率會比較高，然後採光成個呢個戶型嘅設計，實用性都係比較高嘅。係。睇下呢個空間，飄台到時都係揼成落地窗嘅。佢仲有多埋呢個百葉扇啊，你就唔使裝個窗簾啦。
佢可以隱私性都夠嘅咁樣推拉。係啦，佢淨係咧有呢個6棟朝東嘅單位咧，先有呢個百葉簾嘅。係啦。咁我哋再過嚟睇下。間房啦。得。呢度係第2間房，房間空間都其實唔算大嘅，但係空間都 OK 啊。OK 啦，你如果要擺個床米半嘅，加埋個衣櫃，其實係夠用嘅。你話太大嘅話，你就可能做唔到嗰3邊落床啦。冇錯。咁再睇下呢邊嘅一個洗手間同埋陽光房咯。呢個係3段式。3段式嘅係啊。咁空間都 OK 噶，然後呢度有個細嘅一個隔斷啊。咁再睇下呢個陽光房，陽光房真係陽光房嚟嘅。呢個陽光，我隻眼打唔開我依家。陽光真係呢一個戶型，大家都可以，其實我可以睇得到。企喺呢個位置前排要冇遮擋。好舒服啊！係啦，即使你買呢個中層嘅呢個單位咧，其實都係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係。但係高層啲真係勁靚嘅。係。所以佢越高越貴就係呢個原因咯。咁就睇下呢間房咧，其實咩都好，就係佢呢個設計有啲問題。洗手間。傻傻地嘅係啊。佢呢個沖涼咧係向住呢邊嘅，咁馬桶又移嗰邊，我覺得佢如果換過嚟咧會正常好多。洗手盆咧就換出嚟呢度，係咪？係啦。到時我覺得呢度真係需要改一改咯。一定要改嘅，因為沖涼正常都係喺呢邊。咪係咯，會比較好。佢開個門，然之後留翻嗰個房間入面去咯喎。可能呢個設計師咧喺 design 嗰度時咧又飲咗酒，然後。可能係，都有可能佢嗰個漂腿有啲高，佢唔方便裝係咪？我覺得呢個開發商應該係自己親戚嚟嘅，先可以咁拍板。呢個門咧，到時再換一換，如果換嗰啲趟門咁樣啊，會方便好多。就因為你主人房咧，你正常都唔係咁樣開門㗎，係嘛？你床咁呢邊擺，咁你做衣櫃呢啲嘢㗎，你呢度完全佔晒佢呢個位置。所以佢呢個設計要改下，講下價單咯。好，講下價單啊！報翻一個中間樓層啦，15樓嘅一個價錢。咁佢單價咧就係1萬出頭嘅，咁佢呢個總價咧係111萬，因為佢嘅面積係111方，佢就等於係1萬，啱好1萬蚊一方。月供嘅話呢個係4600，係。月供都差唔多太多，咁你再睇另外一個咯。好。咁如果係呢個戶型俾我揀咧，我如果係要改嗰度咧，係真係麻煩嘅，大家都係擔心嘅。如果係真係我買咧，我都唔想去搞咁多麻煩嘅事情啦，咁最好就係買到理想嘅呢個單位，然後咧又係舒適嘅，然後咧佢又唔需要自己去點樣 design 買啲家私家電，即時可以拎包入住做最舒適啦，係啦。最主要上車成本低咯，萬幾蚊就可以上會㗎啦。咁我哋依家嚟嘅呢個單位咧就係117方，都冇樓層啊呢度，南北通透嘅，然後呢個樓層係唔多，但係佢價錢咧都係最高嘅，咁最平嘅嗰啲2、3、4樓啊，都係要差唔多11800蚊以上先可以買得到。因為佢依家剩翻啲樓層咧就唔係話好靚仔嗰啲樓層。性價比唔高，先睇下先。過年咧我哋都買咗一套係11500左右咁樣嘅，11000幾25樓嘅11000幾，唔到11800蚊嘅單價嘅。咁呢個戶型靚真係靚嘅，因為佢係廣東來講咧，佢係傳統嘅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南北通透，然後2個露台，前邊咧就睇呢個出邊嘅呢個景觀嘅，真係靚嘅。呢邊又可以望翻遠咯。但係你揀呢個戶型咧，又有啲難抉擇喎。你如果係揀低層咧，你可以望下遠景，但係依家高層咧，你又望唔到呢個遠景嘅，咁靚啦，係嘛？都有啲鬼寫咯，咁都 OK 啊。寫啊，係啊，冇錯。咁但係佢原南做得唔錯啦。嗱，睇下下邊仲有工人喺度施工㗎，睇下。朗詩嘅呢個工程進度咧，就唔算話太快啦。咁其實可以睇得到佢5棟啊，同埋其他樓棟嘅裝修咧，係有好多都係未裝嘅。但係我要同大家講嘅係咩咧？如果係現場嘅呢個 agent 同你講3月份或者6月份啊，幾時交樓啊，我哋可以聽，但係一定唔好傳信。係啦，咁我哋最終咧都係以合同為準嘅，就係我哋合同白紙黑字寫住幾時收樓。咁睇下呢個廚房空間咁其實如果係到咗呢個合同日期佢仲未收樓咧，
佢每日咧都係按1/1000到2/1000咁樣。違約金俾你。係啦，違約金賠翻俾你。咁一棟樓咧，佢每日都要賠翻幾十萬啊。咁所以咧，佢一定唔會話超過合同收樓嘅，唔係一日嘅呢個賠償嘅呢個違約金啊，都係賠到佢破產啊。咁多戶人。係啦，冇錯。佢真係會真係破產會咁賠翻去，所以佢正常咧，佢寫合同咧係年底嘅，但係佢會提前，但係佢話提前咧係3、4月份，我覺得就冇可能嘅，而家都3月中啦，係嘛？冇錯。所以呢個5月份就睇下咯，5月份嗰個國慶之前咧會唔會收到樓咯？因為我睇咗佢入面咧，工人有啲喺度掃地啦，所以掃地就唔知係咪開始清理佢呢入面啲嘢啦，係啦。但係大家都最終係以合同為準咯，啊！以佢呢個通知為準咯，因為佢要收樓嗰陣時，佢物業會通知你過嚟收樓嘅，有收樓通知書嘅。咁我哋嚟到嘅就係第2間房間，呢個戶型真係靚嘅，數一數俾大家睇就得啦。其實咧呢個戶型性價比唔係好高，4間房，其實佢最大嘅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個頭先睇嘅呢個南北通道，佢2個露台啊，3段式乾濕分離都係同前邊嘅呢個4戶型係差唔多嘅啊。誒，即係陽光房咧就唔係陽光房好大。然後咧高層嘅其實係睇唔到小區嘅一個遠景嘅。係。咁再睇埋主人房，咁呢個單位咧其實真係稀缺嘅，因為咧佢8棟咧又唔係咁樣嘅雙露台嘅一個戶型，都係一個細嘅入戶花園。咁真係中意嘅就超級中意，同埋呢個戶型都係住得係舒適嘅。到時標槍打埋咧就仲加大啲啦。得睇下價單咯，睇下。洗手間都要俾人哋睇下先啦。係啦。洗手間。洗手間係一個細嘅一個菱形嘅，啊掃咗㗎啦，啊咁我哋呢個戶型總嘅嚟講咧，咁依家賣咁樣嘅價錢咧，又揀唔到咩靚嘅呢個樓層，因為我哋舊年嚟咧賣咗一套25樓嘅，咁佢當時都係冇咩單位可以揀啦，咁佢依家剩低有咩單位揀啊？剩低一個天地樓層。咁佢單價都要到11000啦，所以呢一個咧可能到你過嚟嗰陣時已經係冇㗎啦，所以我哋都唔係主要收呢個戶型。冇錯。因為佢開發商咧，佢就係想收多啲佢呢個90幾方，因為佢貨量係最多，所以佢先會攞出呢個8500嘅單價特價出嚟搞活動。係其他呢啲咧，我覺得其實都唔使去睇呢個。117方㗎啦，如果你係要考慮呢個4房咧，仲不如揀翻呢個自在城係嘛，就兩對面嘅。105方咯，咁佢都可以做到4房2廳2衛，總價又唔係好高。呢個月供就要5000啦，又要到。因為佢單價貴啊，又最少都有總價幾多錢啊？咁其實咧，佢呢個總價計起身咧，就要到差唔多130萬啦，128萬幾，129萬，所以性價比真係唔高。因為佢一剩低嘅呢個2樓同埋天地樓咧，都係做特價嘅，特價都要11000幾一個方，其實冇咩性價比咯。所以年前買到咧，都係算執到㗎啦，我哋啲業主嚇。佢正常嘅呢個中層嘅都係要11800到12000幾一個單價先買得到嘅。就同呢個140方差唔多個價錢。咁就睇大家咯。如果想要性價比，雙龍豪豬呢個咧就係因為咩廚房個採光爭咗少少，但係其他我覺得都可以接受。但係我真係值嘅，因為佢嘅面積咧90零方，然後咧佢嘅單價先8000零蚊，咁總價其實都係70幾萬到80幾萬嘅一個總價，咁可以買一個細嘅3房2廳2廁嘅單位，同埋佢嘅坐向咧係比較好嘅，同埋景觀啊都靚嘅，都係準現樓嘅一個單位。呢個發展商咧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因為佢每一棟樓已經全部起好咗，小區花園又做好晒，然後合同日期咧又唔係嗰啲新開盤嘅，唔係嗰啲真正嘅期樓啊，有1年半到2年嘅呢個交樓時間嘅，咁佢嘅合同日期咧都係今年年底左右嘅一個時間，唔會話太長啊，咁咧大家就唔需要太多嘅擔心啊，所以佢成個呢個交樓嘅質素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嘅，佢好多精裝修，已經係做得可以啊，已經係裝咗好多，有最少30%、40%、50%咧，已經係裝好咗呢個樣板房同埋呢個交樓嘅標準嘅。
咁大家如果係中意咧，我哋每一間房咧都會送翻一個冷氣機啦，然後咧電視機啦，再送埋呢個雙門嘅雪櫃啦，再送埋一個卡拉 OK 嘅呢個系統，同埋封埋呢個玻璃俾大家啊，全屋回贈啊！咁真係超級方便㗎啦。換現金定係想要呢啲電器家私、電器呢啲咯嚇，就可以自己選擇嘅。滿足大家嘅呢個基礎需求啊！咁過嚟咧就同阿滿姐同我咧去大亞灣呢邊食個農莊啊，飲下茶都開心啊，交個朋友。咁好啦，呢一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睇啱嘅話，或者有睇到我哋頻道嘅話，就記得訂閱下，點個讚，俾個 like 嚇。咁好啦，呢一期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得閒飲茶，拜拜。拜拜。